Hello， 講下今日嘅情況啦。咁本身咧，我今日咧就係諗住去滑雪嘅，同埋咧就買咗去滑雪場嘅票啦，係巴士啦，就8:15準時發車。咁我已經提早咗好早出門噶啦，但係咧都蕩失路啦。跟住最唔甘心嘅咧就係我係入咗去花園嗰條路，而其實個花園係有個欄杆攔住嘅，跟住我又要兜出個花園去行出去啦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就趕得切嗰個巴士，咁就咁啱就遲咗3分鐘，趕唔切啦。咁佢1分鐘都冇等我嘅，就走咗啦。咁於是乎我又覺得好，即係兜兜轉轉咁樣又好麻煩啦，所以咧我就諗住不如聽日先去啦，所以就翻嚟啦。咁我翻嚟休息嘅，仲有一個原因咧，就係我覺得我今日有啲唔舒服啦。咁係我最擔心嘅事就發生啦，即係我每次發燒之前，我嘅喉嚨都會開始有反應嘅。咁呢個感覺咧真係好熟悉啊！咁我都真係好煩啊！所以咧我就翻嚟咧就休息咗一陣啦，然之後點咗個外賣食住先。普通嘅牛肉啦、馬鈴薯啦、湯同埋飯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而家咧就嚟到咗中國嘅國家電影博物館啦。而家係連地下都係原膜嚟嘅，其實。而家咧就嚟到呢一個湯泉度，我第一次體驗搓澡。你搓呀，瞄準呢。玩到咩都唔記得錄。而家係而家係沖完涼嘅素顏狀態啦，咁覺得自己好舒服啦，全身都好乾淨啦。跟住呢個係休息區啦。我有好多雪條啦、飲品啦、雪糕啦，跟住哈根達斯啊，爆谷啦。咁嗰邊嘅休息區咧就有好多可以瞓覺嘅地方啦，又有好多書房啦。突然之間開燈，咁我第一次嚟湯泉咧，咁佢相比起深圳嗰度嚟講咧，咁我覺得係好平、好抵、好好玩嘅。咁可惜啦，我感覺到我嘅喉嚨已經逐漸唔舒服啦，咁我都感覺到自己就嚟要發燒啦。我仲喺度考慮緊聽日到底要唔要去滑雪咧，因為我已經買咗票啦，佢9點之前先可以退票咯，所以我仲諗緊。仲有鹽磚房啦、養生房啦，但係我都冇入去啦。呢度都係一個好靚嘅休息區啦。結果都係發燒，唉。小度會提醒我啦，你就會見到一個好可愛嘅機械人。鼻係咪好可愛咧？我想講咧，佢哋嘅外賣真係做得好好。咁樣攞出嚟啦，哇，好熱啊，熱死我啦，係滾噶直情。The next day。早晨啊，而家係時間7點鐘啦。咁我最終都係，我成晚都冇點瞓啊，即係1個鐘、1-2個鐘就會起身一次，去廁所量下體溫。結果我都係冇退燒啦，跟住咧我就忍唔住都係半夜食咗退燒藥。咁我而家感覺好少少咧，為咗唔遲到可以滑雪，我而家嘅行緊去個地鐵站度。我為咗唔俾自己再凍親咧，我今日着到成個雪人咁。
攞到卡啦！呢度就係南山啊！而家係-9度啊！黐線！呢個就係南山滑雪場啊，都好大啊其實，但係我玩嚟玩去只可以玩1-2條道。OK，let's go！ 我真係太正啦！哎呀，係咪好有型啊？而家呢啲都睇唔出我係今朝仲發緊燒嘅人。好似有魚翅食，退燒藥一邊要滑雪，同埋真係非常之殘眼。俾我感覺咧，其實仲冇勇創咁凍咯。我唔使戴手套都得啊。真棒，真棒！豆豆这么上山好。 2 hours later. 睇我個樣而家咁憔悴，我翻到嚟酒店啦，啱啱涼咗咧，都係38度。咁我一陣間食咗嘢咧，我就會食藥噶啦。都係忍唔住喺園區買咗條嚟試下，雖然糖係會加重我嘅咳嗽。我而家真係食啲好清淡嘅嘢。我覺得內地最好嘅咧就係佢啲外賣啦，送貨又快啦，又準時啦，又唔貴啦。去房啦，拜拜。睇我呢個病樣，我就係落樓嘅時候唔記得咗買一個4蚊錢嘅包啦，結果要嚟機場食個32蚊嘅3個包。好舒服啊，冇人，真係好舒服。真係希望每日都係咁樣。